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想同大家開箱電視盒子嘅，而今次要開箱嘅電視盒子咧就係 Digiset 嘅 Android TV version。咁到底呢一個 Digiset 嘅電視盒子咧有啲乜嘢嘅賣點呢？咁呢度先同大家賣個關子先。咁喺開箱之前想同大家賣個廣告先嘅。咁其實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已經開咗個會員資格啦。咁做咗會員有啲咩好處呢？咁其實我哋 set 咗3個級別嘅會員嘅。咁首先第一個級別最入門嘅 basic 咧就係支持博主，即係支持我咧去同大家去拍多啲片嘅。咁大家都知道拍片係需要時間、人力、物力啦。咁如果大家都對我嘅影片有興趣啊，中意我嘅影片嘅話咧，咁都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一下嘅。咁你哋嘅支持都係我嘅動力。咁第二個級別咧就係 VIP。咁做到 VIP 有啲咩好處咧？咁就係可以解鎖一啲秘密內容。咁大家都知道，其實我哋平時如果拍電視盒子嘅開箱咧，咁其實本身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只係純粹分析下個電視盒子有啲咩賣點啊，有啲咩好處啊。咁但係最尷尬同埋令到我有好大風險嘅地方咧，就係我教埋人哋點樣去安裝 app 呢一個咧係最大嘅問題，我唔可以咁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將我平時開箱嘅影片啦，同埋點樣去裝 app 嘅影片咧，我就會分翻開去。咁點樣去裝 app 嘅影片咧，就會放落去第二個級別嘅會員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去安裝 app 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去俾錢啦。咁去第二個級別嘅會員，咁咧就可以睇到一啲隱藏咗嘅內容嘅。咁第3個級別嘅咧就係 SVIP， 都係最高級嘅。咁呢一個 SVIP 有啲咩好處咧？最大嘅好處咧就係我可以上門幫你去裝埋。咁有啲人可能住得好遠啊，唔方便過嚟去我鋪頭買盒子啊，又或者有啲老人家可能連遙控都唔係咁識用嘅，咁就想我去過去教佢哋用啦，幫佢哋點樣去裝盒子啦。咁咧呢種情況啦，咁我就可以選擇呢一個級別，然後我就會約個時間咧，咁就直接去你屋企幫你去安裝嘅。好，咁講完廢話啦，咁即刻同大家開箱先嘅。咁大家睇下個包裝盒啦，咁其實佢係一個長方形嘅橫向嘅設計啦。咁你面頭咧，其實你已經可以見到有個電視盒子嘅外觀啦、remote 啦嘅樣嘅。咁而後邊咧，亦都有啲盒子嘅 specs 嘅資料啦。咁包括佢支持你個4核心嘅處理器啦，支持你一個4GB RAM 同埋64GB ROM 啦。咁佢個 WiFi 係支持2.4GB 同埋5GHz 啦。咁亦都有支持藍牙嘅5.1嘅。另外後邊佢都戴咗頭盔啦，佢就係話如需觀看串流媒體與內容啦，經請向媒體服務商直接訂閱啦。咁即係如果你想睇可能 Netflix 咁嗰啲咧，咁當然你要課翻金俾 Netflix 都係佢講啦。咁但係大家都知道買得盒子嘅都未必會咁樣做啦。咁另外啦，咁佢都會講到明話呢個產品咧唔適用於中國大陸使用啊，除咗香港、澳門之外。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咧，其實就好普遍嘅嘢嘅啫。大部分嘅電視盒子咧都唔可以拎翻大陸用嘅。咁除咗我之前有介紹過嘅小寶嘅12 Max 啦，同埋呢一個 TV Cloud 嘅。咁個包裝盒裏邊除咗有盒子之外啦，咁其實佢都同其他嘅電視盒子一樣啦，都係會有個遙控器啦，有條 HDMI 線啦，同埋一個充電火牛嘅。咁佢呢個充電火牛咧，亦都唔係一個 Type C 嘅火牛啦，而係一個正常嘅圓形頭嘅火牛嚟嘅。我都俾大家睇埋個遙控器點嘅樣啦。咁其實個遙控器咧係咁嘅樣嘅，不過我手上呢一個遙控器唔係最 update 嘅遙控器，因為佢改咗少少嘢嘅。咁最主要嘅唔同咧就係下邊呢4個掣，咁其他咧都冇乜分別嘅。咁下邊嗰4個掣有啲咩賣點咧？咁我轉頭會再同大家講。咁而佢成個遙控咧個設計又比較圓潤少少啦，上面就有紅外線啦，咁又開關啦，有上下左右 OK 啦。咁佢獨立有個 Google Assistant 嘅語音鍵啦，其實佢右上角呢一度啦，咁亦都有一個語音鍵嘅。咁就分開App 入邊嘅語音鍵同埋 Google Assistant， 咁就唔驚大家會亂撳錯咗啦。咁而頭先我同大家講過話啦，下邊嗰4粒掣轉咗啦，咁其實佢就會轉咗做啦。呢粒掣咧就係去一個睇直播嘅，咁呢粒掣咧就係睇點播嘅，咁呢粒掣咧就係開 YouTube 嘅，咁而呢一粒掣咧就係可以自己 set 唔同嘅 app 啦嘅快捷鍵嘅。咁譬如可能你去撳一下就去咗 Netflix 啊，或者去撳咗去其他嘅 Play Store 啊之類都得嘅。電視盒嘅設計咧都係大同小異嘅，咁都係黑色嘅外觀啦。咁前面咧就有 Digiset 啦，咁正面呢一度咧就會都係有啲 sensor 啊咁樣。咁而側邊啦，咁側邊咧就會有呢一個插 micro SD 嘅插槽啦，同埋有2個 USB A 嘅插槽嘅。咁而後邊啦亦都一樣有電源啦，有 LAN 線插啦，有一個 HDMI 頭啦，同埋呢一個 AV 頭嘅。咁使用方法都同其他嘅電視盒子一樣啦，其實都係插咗一個 HDMI 線啦、電源線啦，同埋如果你有上網線嘅就插 LAN 線，冇上網線就連 WiFi， 咁就 OK 噶啦。咁一開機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好似小寶或者星辰盒子一樣啦。咁其實佢都係用一個普通嘅 Google TV 嘅系統嚟嘅。咁佢個外觀咧都係一樣啦。咁都係上面咧就有主頁啦、購買啦同埋應用程式嘅。咁而呢隻 Digiset 嘅電視盒子咧，佢用嘅 app 咧主要咧就係呢個 Lucky Plus 嘅。
咁首先同大家講咗第一個賣點先啦。咁其實頭先都同大家講過啦，佢個遙控器咧嗰4個掣咧，佢已經改咗嘅。咁呢一個掣咧，咁就係撳入去呢一個直播啦。呢個掣咧就係快速撳入去呢個點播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快速撳入去個 YouTube 啦，同埋呢個可以自定嘅。咁平時我哋去嗰啲電視盒子啦，咁我哋裝咗個 app 之後咧，咁係咪去翻首頁嗰度，然後去揾翻你嘅 app，咁就撳入去啦。咁然後就撳左右去撳呢個直播，或者撳呢一個電影啊、或者電視劇咁樣。咁其實都好麻煩噶嘛。咁其實而家唔需要噶啦。你喺個首頁嗰度，你直接如果你想睇直播 ，OK， 我直接撳一下，咁你已經直接入咗個直播嗰度噶啦。咁咧，如果你撳呢一個你想睇電影啦，直接撳一下，咁你就入咗去電影嗰度。咁你話到底呢個賣點有乜嘢好處啦？咁其實最大嘅好處咧，咁就係譬如你想象一下，咁你喺屋企，你喺間房入邊喺度睇緊 AV， 喺度做緊啲唔知做緊啲乜嘢嘅動作啦。咁跟住突然間你屋企人突然間殺入嚟，咁你咪可以嗱嗱先撳一個掣，冇啊，我做緊咩啊？而家冇啊，我而家喺度睇緊 YouTube 啫嘛，係啦，或者我喺度睇緊戲啫嘛。咁然後屋企人出咗去離開咗啦，咁你撳翻一個掣，OK， 我繼續喺度睇我嘅電影啦，或者繼續睇我嘅直播。咁佢另一個賣點咧，就係佢有啲影片咧係支持呢個多音軌嘅功能嘅。咁如果你見到有個多音軌呢個字咧，咁其實你播片嘅時候咧，你可以隨時隨地咁樣去改變呢一個語音嘅語言啦。咁譬如你撳入去音軌，其實你會見到有音軌1、音軌2嘅。咁可能有啲影片咧，佢會有廣東話版本或者有呢個普通話版本，咁你就可以自己去揀。咁呢一個咧都唔係咁多電視盒子會有嘅。咁第三個賣點咧，就係當你睇緊直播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撳遙控器右上角呢粒掣啦，咁就用你嘅語音咧去講你想睇嘅電視台嘅。咁可能其實市面上其他盒子咧都有類似嘅功能啦，咁但係大部分嘅電視盒子咧，你都要 exactly 咁樣講到喺個成個台個名嘅。咁譬如中天娛樂台，咁你就要 exactly 講中天娛樂台，咁咧佢先會彈到去嗰個台嗰度嘅。咁但係咧，咁其實呢一個電視盒子最大嘅賣點咧，就係唔需要你淨係講到一啲 keywords 就得㗎啦。咁譬如我而家試下咁，淨係講娛樂。咁其實咧佢就已經即刻將咧有娛樂呢2個字啦，咁嘅電視台啦，咁就 show 咗出嚟嘅。咁譬如有中天娛樂、韓國娛樂、CCTV 娛樂等等。好啦，咁第4個賣點咧都係同直播有關嘅。咁平時我哋可能譬如我哋平時好中意睇一啲某嘅電視台啦。咁譬如我成日都會睇 CCTV 嘅。咁我只要長撳 OK 掣咧，咁佢就會加入咗收藏啦。咁加入收藏咗有啲咩好處咧？咁其實我哋翻去首頁啦。咁其實如果你加入咗收藏之後咧，喺個首頁嗰度咧已經可以直接撳一下咧就可以入到去 CCTV 嗰度。咁你收藏咗啲乜嘢咧，都會顯示晒喺呢一度出嚟嘅。咁就變咗你平時咧基本上唔需要入 Apps 嘅，你只要喺首頁嗰度咧直接入去 CCTV 咁樣，咁咧你就可以直接跳入去，省卻咗好多步驟嘅。第5個賣點啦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功能嚟嘅。咁我哋都係入翻去 Lucky Plus 呢一個位置啦。咁然後我哋入到呢個版面之後咧，撳右上角呢個掣，撳一下，咁咧就會見到輸入密碼到底係乜嚟咧？咁其實我哋平時嗰啲電視盒子啦，咁好多時如果你要睇一啲成人台嘅話咧，咁其實你係需要另外裝一個 app 先得噶嘛。即係好似譬如你睇呢一個華美盒子嘅，咁你平時可能睇片咧就用呢個熊貓影視。咁如果你要去睇呢一個成人影片咧，咁你就要去呢個 Banana TV。咁而家咧呢個咧就唔需要嘅。咁一個 Lucky Plus 嘅 app 咧就搞掂晒。咁個密碼係乜嘢咧？咁我依一度咧就賣個關子先啦。咁其實如果大家都想知嘅話咧，咁都係加入會員咁就可以睇到噶啦。咁第6個賣點啦，我覺得係個回看功能啦。咁其實回看功能啦，咁其實有好多電視台可以選擇嘅。平時嗰啲回看啦，可能冇咁多電視台嘅。而呢一個咧，咁我覺得係我擁有嘅電視盒子裏邊咧最齊最多嘅回看台啊，連日本啊咁嘅回看都可以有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呢個 DigiSet 電視盒子嘅賣點咧，我哋已經差唔多講晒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一個電視盒子有興趣嘅話，咁都可以喺描述嗰度咧揾我嘅 WhatsApp 咧去聯絡我嘅。咁如果大家買咗個電視盒子翻去啦，咁你都想知道點樣去安裝 Apps 嘅話咧，咁同頭先講嘅一樣啦。咁歡迎大家啦去訂閱我哋會員啦，咁樣咁成為我哋嘅 VIP 會員咧，咁就可以睇到一啲點樣去安裝啊，或者一啲特別嘅密碼嘅。好，今集嘅時間又去到呢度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影片嘅話咧，咁記得 CLS 啦，即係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有啲乜嘢新片咧，我哋都第一時間會通知你嘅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